好啦，今日咁我哋煮呢個薑葱大肉蟹，咁咧我哋又用呢個印尼大肉蟹嘅，咁個角咧就會比較大隻啲嘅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啲薑咧就飛一飛水先。飛一飛水先炸咧，就等佢冇咁容易黑。好，睇下放啲薑落去。唔夠啲薑咧金黃色咧，就可以撈起㗎。咁蟹嗰度咧，我哋停翻啲水先，然之後就俾啲生粉落去，等佢炸嗰時咧就會鎖住蟹嘅鮮味。咁你炸蟹咧一定要擺油。嗱，我哋首先落咗你嘅角落去先，因為最難熟嘅。跟住落埋呢兩嚿。好啦，跟住炸咁上下咧，落埋啲醬落去。最後咧落埋個蟹蓋落去，蟹蓋炸10零秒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一邊嗰個葱白先，俾少少鹽巴落去，少少水，好拉起佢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爆下啲蒜同薑葱。俾埋啲薑落去，之後俾魚湯跟住，落埋啲蟹，跟住我哋倒少少糖、雞粉，啲海鮮一定會落雞粉，少少蠔油，少少生抽。跟住放埋啲葱落去，好啦，跟住入味咧，我哋就排芡，最尾落埋葱白。麻油，俾少少色，好啦，好啦，咁薑葱炒大肉蟹就做好啦。咁我哋炸薑嘅時候咧，一定要飛一飛水先啦。咁等啲薑冇咁容易黑啦。同埋我哋炸蟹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炸咗蟹鉗先，因為佢係比較難熟嘅，先再放腳，最後先放個殼落去。咁咧炒嘅時候咧，一定要落雞粉，因為海鮮搭雞粉係最夾嘅。好，多謝大家。